士啊，真係有乳鴿㗎嚇，係啊，佢仲有配有一個椰汁添，哇，同埋仲有淮鹽添，都好傳統嘅做法。其實廣州而家好少會咁做嘅。咁同埋係現包，應該係廚房啊歌記攞出嚟啦啱啱。我相信咧各位觀眾喺你哋嗰度都有得賣嘅。香港嘅梗係有啦，唔使問啦，呢個嚟自香港嘅牌子。但佢唔係，佢係紙盒嘅。哇，海外嘅話應該都有吧？梗係唔夠。壽司郎嗰啲香港壽司郎好，不過都好好嚇。內地裏邊。喺香港壽司郎，我哋仲早晨哇！而家9:05啊，我哋瞓到依家咁啊仲喺深圳啊，我哋去飲茶。今日我哋都仲會逗留喺深圳嘅。去嗰個茶樓叫咩名話？都係喺南山區嘅係嘛？揸車10分8分鐘啊到。機場就要咁樣行翻過嚟咯，都問題唔大嘅，唔係話好遠。不過啲人就停得比較自由啲啦嚇。自由奔放，體現到深圳2個字就係效率嚇，好有效率嘅。深圳嘅交通真係惡劣啊，大佬！咁呢條路都唔行得嘅，佢點樣行過嚟做咩啫？呢度係車道嚟嘅喎。咪係啦，逆行，一堆逆行。係啊，唔係一步係一堆。你話你有條車路？琴日我哋喺香港啊，就感受咗冇電雞嘅一。第二樣唔知呢樣真係好暢快。電雞啊過咗啦，我覺得。即係譬如你話你一個城市，你限幾多個牌？係啊。限牌先係。深圳其實已經係管交通管得好嚴格嘅一個地方。大佬佢咁闊嘅城市，啲路咁嘅標準。你睇呢個阿叔咁趌咗半個頭出嚟。唉，真係。疏導都冇用嘅。廣州就冇得傾啫，你老城區啲舊嘅鬼咁，啲路啊窄清朝嘅路。係啊。佢係標準㗎嘛呢邊。嗱，今日天氣唔錯啊，係一個適合出遊嘅日子。佢嗰個實線好啊，係呢一樣好。呢一樣就係好就好。即係治到啲汽車咩咁嘅呢度啊。係治汽車治得好好。即係唔俾你啊實線過去。呢樣好。一個標準行業嘅標準啊，城市入邊嘅標準啊，其實係，唉，電雞亂出咁樣，即係佢亂咁行啊，最衰就係，係啊，逆行啊，各種都行唔好，城市嘅事。哇，咁樣攝出嚟，哇，夾硬包，即係感覺啊冇以前初嚟嗰時深圳咁好開。哇，嗰時一嚟到覺得哇，深圳。標準城市、標準道路嗰種公真質量、品質交通，佢哋嘅宣傳標嘢激死你！完全都唔理紅綠燈嘅發瘟。而家發覺啊，香港真係最守規矩。呢個冇任何疑問。真係冇任何疑問㗎，一啲都冇啊！你去到嗰個環境啊，你唔守規矩，你真係唔好意思，明唔明啊？即係你人都譬如好似上電梯咁企晒右，哇！你唔企右啊，哇！真係啊，你真係唔好意思，個個都係咁樣，個個都守規矩。我哋而家去飲茶，又要兜到嗰個。你翻到去早茶兼食。我哋揾到座位啦嚇，佢停車都幾頭暈，不過好彩有專業人士指導，呢個唔重要。重要咧就係琴日我哋食得好嘢多，咁啊今日咧想食翻多啲蔬菜嘅，咁啊平時食嗰啲茶樓會食到嗰啲都會點嘅，咩蝦餃啊、燒賣啊、乾蒸啊，係嘛？不過睇下有冇咩唔同嘅嘢食啊。都唔算太多人啦，我老實講啊。嗰種好似翻到廣州啊排晒隊飲茶咁嘅情景咯，應該都冇得打折㗎啦喎呢度。呢啲競爭都係廣州先至會有啊，打折茶樓咧，深圳應該冇。即係茶位啊。3蚊一位茶。好啦，睇下有咩食先。佢呢個蓉應該唔係指順德嗰個蓉。順德嗰個蓉係容貴嘅蓉啊嘛，不過唔重要啊嚇。呢個係新款嘅魚仔脆皮糯米卷，青檸蛋撻，哇變咗2咁喎，就有豆腐花。
然之後我記錯。供應時間，哇！一早啊有乳鴿食咁好嘅咧，我即係朝頭早食乳鴿又得，咁啊仲有片皮鴨，片皮鴨就應該未到時間供應嘅啦，因為今日咧而家9點幾啦，我哋諗住食埋中午飯咯，鮮蝦燒賣、蝦餃王，咁啊都有㗎啦，都係正常嘅點心，有冇咩唔同咧？花生杏片薄撐。仲有菠蘿包啊，近香港。小米糕咁啊，大同小異啦，豬腳薑都有啦。小醬蘿蔔糕，大同小異啦嚇。老鼠斑150。啊，呢個金菊餃好喎，喂，呢個好喎，係嘛？呢個要食。有啲辣菜。仲有腸粉，下幾日又掛念呢啲呢啲美食啦嚇。點啊？我哋揀咗啲乜嘢？揀咗3個，你睇。揀咗邊3個？哦，揀咗個粥。哦，哇！呢邊就好多，有個粥，菜粒脆丸粥，呢個好可以試下。仲為之佢嗰個蔬菜啊，好少飲茶會叫蔬菜嘅，我哋叫埋蔬菜。叫咗呢3個。嗱，呢啲特價嘛。不如叫個腸粉啲乜？呢個唔係特價，呢個係新品。要唔要個新品啊？定係要腸粉啊？唔腸粉啦，腸粉呢度未必好食。腸粉都冇問題。呢度係辣嘅。有冇寫係幾點到幾點啊？腸粉？腸粉冇寫幾點到幾點嘅。冇寫幾點到幾點啊？唔叫。係啊，呢個啊嘛。呢隻唔叫。冇寫幾點到幾點㗎，唔好啊，係啊，寧願叫埋呢個燒賣菊花燒賣好鬼過。菊花燒賣。金菊餃，好唔好啊？得。試下佢啦，因為食多少少，呢個係食埋午餐嘅檔。呢度咧係，哇，個兜粥好大嘅。佢哋呢度咧係主要做飲宴嘅，個大廳都幾大嘅。嗰啲 BB 出世生日啊、滿月啊，都幾典型粵菜嘅。咁至於即係你話典型到啊，就揾啲廣東人嚟掌舵，就可能廚房大佬咁啦，可能啊。侍應姐姐都係講普通話嘅，正常嘅喺深圳嚇。我話小區啊，多個停車位。係啊，我講下琴晚嘅酒店啦，住落咧，因為真係好攰咧，其實就瞓得好好嘅，但係咧就一定要關窗，因為外邊咧車來車往，幾點鐘都係好嘈嘅嚇，一定要關窗。咁空氣都 OK 嘅，同埋樓下雖然咁多宵夜檔。但係可能我哋攰嘅，或者各種原因咧，就唔算太嘈。同埋我好滿意佢張床墊，軟得嚟又夠硬，硬得嚟又夠軟，即係唔係一瞓落去軟晒、腍晒嗰種，但係又有承托，呢個幾好嘅。同埋個網速係好快嘅，深圳呢邊都係好嘅。深圳呢邊咧，即係嗰啲酒店啊，就算係好平價酒店咧，個網速都係好勁嘅。我哋試過去啲遠少少嘅地方咧，台山咁啊嚇，好慢好慢。我覺得下次都可以住翻嗰度。係，下次可以繼續。即係如果我哋再嚟深圳又要過夜，其實好簡單，我哋香港嘅就可以喺度住。但係遺憾少少就係冇3床房，有咁就完美。咁可以帶埋個女嚟，下次嚇。尤其今次我哋咁樣去香港經過都 OK 啊！其實琴日咧我哋諗住行翻去深圳灣口岸嘅，但係喺嗰個屯門又唔識路，夜鬼媽媽嘅東鐵線咧，仲要喺嗰個金鐘站咧係首發站嚟，即係頭站嚟嘅，實有位坐嘅。如果唔係全程冇位坐，企1個鐘我又唔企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因為金鐘係有位坐嘅，等都等到去金鐘啦，咁啱我哋喺中環，我全程有位坐，咁一路坐住睇下手機。尾一尾咁啊，已經啊到上水，因為我哋坐嗰個咧係去羅湖啊，我哋就唔喺羅湖落車，因為羅湖落車之後咧就仲要兜9個字，又9個字車先翻到嚟酒店，咁就唔搞啦。咁啊，琴日就係一去到落馬洲咁一出嚟咁啊10號線啦，咁10號線咁啊坐車翻嚟好快嘅，都幾好。咁同埋咧。琴日喺嗰個地鐵啊，深圳地鐵嗰個鐘數，哇冇人喎地鐵。不過其實嗰時都可能應該落班。可能啲人收咗工啦，同埋佢哋呢邊開田雞。呢邊好多嘅，唔似話
福田嗰邊，福田會少啲嚇，好啲嘅嚇，好啲咁咯。點好餐啊，真係有乳鴿食㗎，朝頭早，亦都唔係好貴啊，39蚊一隻。以深圳嘅物價嚟講係好合理，好合理。買點心都唔算話好駭人聽聞啊啲價錢，不過就冇特價咯。茶位收3蚊㗎。3蚊茶位。如果呢啲咁嘅物價咧，如果佢俾多啲咁多優惠喺廣州就好火爆喎，好火爆。咁當然咧，亦都有可能我哋今日好晏嚟嘅。即係火爆啦。係啊，嗱，經理都係講粵語嘅，係嘛？係啊，有邊間唔爆？尤其天氣咁熱。主要咧，呢邊冇咩嗰啲氣氛。係冇咁樣嘅氣氛，飲茶啊嗰啲習慣。係我喺深圳飲過幾次茶，其實出品都唔算話太差，但係咧真係唔多人。第一次我又係喺南山區，我唔記得叫咩名啦，好出名嘅嗰間嘢，去到香港人多過本地人飲緊茶，真係睇得出嘅。係啊，就係香港人。咁然之後仲有上次我哋喺梅林水庫嗰度又係，其實出品都幾好，同埋阿廚師係即係我唔知係咪廣州啊，即係最起碼佢講嘅粵語係同我哋一樣嘅，咁可能佛山啦嚇，唔出奇嘅。咁樣出品都好好，但係又係冇乜人嘅，最好嗰係星期日嚟嘅啦已經。如果平時星期日如果喺廣州好火爆啊！你嗰個習慣唔到啊？啲飲食習慣唔到。哦，蔬菜。食咗一日好嘢，我哋要食翻啲蔬菜先得。哇！幾少啊？早茶點個菜啦。我係食咗。有咪沙律嗰碟最尾嗰少少沙律咯。唔係菜嚟啊！粥已經到咗啦。魚片、菜心粒、脆肉鯇，咁脆肉鯇就唔多㗎啦，收你幾錢咧？一啖粥食下先，啲粥底都幾靚啊，都得嚇，都可以啊嚇，個粥底就可以再綿少少咁，但係深圳始終算係咁啦。一嚟就食扒咁樣。係啊，嗰個扒我仲念念不忘。跟住哇，飽鬼到我，成朝都飽。同時啊，真係有乳鴿㗎嚇，係啊，佢仲有配有一個茄汁添，哇，同埋仲有淮鹽添，都好傳統嘅做法。其實喺廣州而家好少會咁做嘅。係咯，喺乳鴿有配汁茄汁淮鹽，哇！呢樣係即係超出我意料之外嘅。幾耐未見過配淮鹽？係啊，配淮鹽同茄汁好耐未見過。以前細個食乳鴿都係有配淮鹽、茄汁先至叫做似樣㗎嘛。咁後尾咧就怕淮鹽太鹹，咁啊少咗用嘅係真係。個茄汁咧有配係最好。好多外省人咧，其實佢唔知道咩係茄汁嚟嘅，佢以為係辣椒油。我哋講嘅辣椒油咧，就真係油嚟嘅。可能喺佢哋眼中咧，辣椒油咧就係好似豉油，但係辣嘅豉油。其實唔係好多人知叫咩叫茄汁，但係我哋係由細到大都知。我記得好細個啊，老豆叫我喺士多買茄汁。酸酸甜甜咁樣，酸味為主。其實黑醋係英國佬發明。英國人諗嘅，因為英國人對世界美食嘅最大貢獻咧，冇咁講係啊。決定食咗粥先至再食乳鴿。仲有一款點心嘅就係嗰個燒賣，可能係師傅有包緊，唔出奇嘅。咁同埋係現包，應該係廚房啊過記攞出嚟啊，啱正好。因為佢隻隻都唔同埋佢唔會蒸到好濕身啊，乾蒸啊嘛，好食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反而好食。咁啊，好似秉承到我哋咧廣州人咧食點心細細粒，幾細粒。佢嘅皮咧唔係嗰種散收收嗰種咬落去會腍晒嗰種，唔係。係我哋喺番禺食到嗰啲靚燒賣嗰啲皮嚟嘅。自己包。係自己包嘅應該係，粒粒都唔同嘅，上邊有啲嘅有啲嘅冇嘅。同埋咩魚製？冇錯，粒粒都唔同嘅。咁餡料亦都係唔係嗰啲好大嚿肥豬肉啊嗰啲咯。
呢個好滿意幾點啊？真係喎，10點咯，係。深圳飲茶10點。嗯。唉，深圳真係，可能真係外地人比較多。係，咪又晏啫，我哋。但係如果喺廣州呢種就，不過廣州嘅10點都係好多人㗎，飲茶。下半場嚟緊啊，飲茶兼直落啊。食埋午飯咁樣嚇，唔同嘅生活節奏。梗係啦，個話賺錢死都唔掛住賺錢。深圳就死都唔掛住賺錢。嚟試下乳鴿，好好啊！幾好食，幾好食。係好食嗰種，即佢係嗰種咧，唔係話啲皮咧，即唔係玻璃皮嗰隻，我唔係好中意玻璃皮。呢個皮好長。點多咗啲，經典做法係咪？係啊，其實後期啲人中意做嗰隻玻璃皮，硬骨骨有呢度，又光又硬，呢啲唔。哇，都幾嫩喎！仲有汁嘅。係有汁嘅，仲幾多汁添？幾好。啲汁都冇乜腥味。又夠大隻。係。夠大隻嚟得嚟又夠嫩，唔係淨係大隻用到好大咁有啲好硬就唔好食㗎。佢係整呢隻皮啊，唔好整嗰隻玻璃皮啊。嗰隻唔好食。呢隻皮先經典。係呢隻皮先經典，細個真係食呢啲皮。試埋呢部分。呢部分好食，不過通常要揸住呢個搣咗佢，好容易搣。攞手套。唔手套嘅。個乳鴿幾好喎，仲要咁嘅價錢嚇。乳鴿真係可以，呢度啊，其實好經典嘅粵菜。係啊。如果你嚟過嚟，可以試下嚟呢度。不過離地鐵口都有一段距離。700米啊。試下掂下呢一個，因為接集華鹽添咯。華鹽好鹹喎，好甜。華鹽，因為佢本身乳鴿夠味，而家添下華鹽。係。暫時食咗呢兩個咧，都覺得幾好。咁啊，生菜就冇咩好講嘅啫嚇，唔講得咁好。我記得咧，上次咧，我一個人去飲茶咧，我就係去呢個地方。聖淘沙酒店上邊啊，上邊嗰度飲茶㗎，桃園酒店啊，唔知啊，總之喺呢度上邊飲茶啦。咁啊，最近地鐵站係南頭古城咯，其實唔係好遠啫。南頭古城地鐵站，步行嘅話6分鐘啫嘛，都冇所謂。咁同埋，因為呢度啲路咧，佢修建緊地鐵啊。南頭古城都唔行啊！我上次行過冇咩行嘅。但係如果未嚟過，又咁啱經過，咁入去望兩眼都又唔使錢嘅都係睇翻深圳最舊嗰啲建築物咯，好似係元朝啊，好似係啊，即係深圳開始有深圳呢兩個字有人住咁嗰陣開始，有啲裏邊咧仲有博物館睇見咧，佢哋嗰啲醫院啊嗰啲咧啲醫生啊，清朝嗰陣啊都係要去廣州學醫，喺嗰度睇到，食埋個粥。附近整個市場行下，我哋等陣食完之後會買啲水果啊！聽講咧喺南嗰邊叫咩啊？南山區咧都有幾個大嘅水果批發市場，不過可能未必去水果批發市場，因為嗰啲買親一箱一箱嘅，點買得㗎？咁啊可能去翻啲農貿市場買咁咪算咯。試下呢個魚肉係咪真係脆肉滑啊？係。唔係啊，脆肉丸嚟㗎，係啊。佢仲要切到薄咗喎，有啲脆肉丸係成嚿好似。係啊，中山都先至食得到嗰兩個，諗唔到喺深圳食到，包括呢個都好滿意。都係手工整。
其實啲嘢幾係啲嘢幾好食，幾好食㗎，真係幾好食，幾正宗㗎。係啊，埋單啦！各位觀眾食飽飽，最終埋單104蚊，咁啊即係可以啊，幾好喎！係啊，我哋全部都食晒，幾好啊104蚊，嗰個要都冇乜太差㗎啦嚇。幾好，下次再嚟南山呢個可以再嚟嘅，就算佢點餐都唔差。係啊，即係因為特別係乳鴿不食就知啦，好經典啊。咁佢嗰啲侍應姐姐咧就講普通話嘅，咁但係咧嗰啲唔係講普通話。核心成員咧，即係部長咧就粵語嘅。咁啊係個乳鴿貴啲，其他都正常價。因為一早食乳鴿啊，咁乳鴿唔食啊都。係。佢係啊嗰種有咁大隻同埋好經典嗰種。係。咁我哋過對面個商場附近行下，咁啊或者買啲水果咁咯，想係。不過今日真係好曬，過啦，但係小心啲電雞喎。咁我諗各位香港觀眾，如果你哋有翻過嚟深圳嘅經驗，應該都唔陌生嘅，對於呢啲情景係一定要好小心嘅。度都係啊。係啊，度都係啊，內地都係咁嘅。咁啊。冇辦法啊！呢冇辦法嘅。咁佢要有效率就係咁嘅啦，係嘛？喺內地咧，只要有條件都會開電雞，咪唔使行路。香港人就咪行得路多，可能就係長壽嘅原因啊。又行路又跑步。係嘛？又行路又跑步。哦，中午都跑步。中午都跑步。係啊，喺海。好似係。海皮咯。呢度附近都幾旺喎。呢度叫歡樂購啊。歡樂頌哇，嗰個字，個商場嚟嘅，係咪好老牌嗰啲嚟嘅？咁啊，仲有好多外賣哥哥趁而家未到午餐時間，咪快快脆脆食少少嘢咁咯。其實辛苦嘅，佢哋都係邊個想咁辛苦啊？係咪揾食啫？南山區嘅樓價咧，喺深圳嚟講都算係比較高，應該最高係會唔會係福田咧嚇？應該就係福田，但係南山都不遑多讓。咁啊，睇下呢邊嘅樓價係點？有冇生活氣息係有嘅嚇？有啦。呢一點必須要強調，唔好話人哋開電雞就覺得唔好。佢有佢嘅道理嘅啫。咁至於樓價咧，就係咁嘅。嗱，大家先感受一下先啦嚇。6萬。6萬係我見到最平嘅。嗰6.6萬係指1平方米。咁你擺翻到香港，你就當6600啦。咁啊，但係人民幣計翻港紙又唔同，佢哋當7000。最貴嘅10萬。係，我見到嗱最貴啊！田下翡翠明珠花園10萬，基本係6萬。咁啊10萬即係話萬，如果係計翻港幣尺價，咁咪1萬蚊，1蚊尺到咯。是但揾間咪10萬嗱，揾間普通嘅啦。最平嘅我哋睇兩個。普通呢啲咯，23年樓齡。係啊。400萬，300幾萬就係咁咯。咁啊。佢係2房2廳2衛。哦，6萬蚊一方，咁啊呢度幾多方啊？呢度唔夠100方咯。啊，都幾闊落望落。肯定㗎啦，你有得好市正啊，叫做。其實你住得超過80方以上就 OK 㗎啦。60方嘅問水啲。咁其實就係我哋今日飲茶呢個附近嘢啦。但係尋日香港60方都1000萬。63萬首付，月供就15000蚊啊！月供嗰啲冇講，月供一世嘅。係啊，嗱，再睇下下邊有冇啲平啲嘅，同一個樓盤有200。嗱，一啲44方。44方。佢呢個70方啊，有得嗱，你一啲70方44方。69。有啲5萬幾。係啊，咁你呢個啦，咁你呢個300幾萬。呢個未裝修。未裝修咯。就係咁啦，哇，都夠下啦。係啊，佢裝修過舊樓裝修呢就係。就舊樓簡裝。係啊。咁啊睇下個貴嘅啦，嗱10萬蚊嗰個啦。10萬蚊。嗱呢度啊嚇都唔少啊，10萬蚊嗰啲，咁啊成千啦。呢度1000同香港1000。呢啲1000萬啊，嗱呢啲100方1000萬啊。哇，係咪香港咁嘅價？係啊。唉，老實講，如果依個價錢，寧願喺香港買，因為你呢個價你租唔翻嗰個錢啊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如果係住咁啊冇得講啦，但係如果係講
回報率租嘅話，應該係香港回報率會高啲。係啊，香港個回報率、投資回報率高好多啊！你呢度係成千萬嘅屋，你租唔翻香港租唔翻。仲要大部分都係嘅喎嗱。係啊，你租到幾時啊？1200、1100，平都700、600幾。呢啲梗係加埋稅你就過700㗎啦呢啲。係啊，你如果1000萬，你還不如尋日喺香港嗰啲佢港幣都係1000萬啫嘛。係啊，咁你又少翻啲㗎啦。係啊，佢都未使1000萬，其實900幾萬落幾方。仲有香港好似冇公攤嘅。呢度有公攤，嗰啲係起緊嘅新樓嚟嘅，應該係先頭我哋睇1000嗰啲係後邊嗰啲咯。咁啊呢度咧就喺個商場，商場裏邊樓上都有樓盤嘅，咁啊行下啦，歡樂頌。深圳就係一個咁樣嘅城市，好多人打拼，好多人咧趕住翻工，咁啊揾食，盡快賺多啲錢。有條件嘅運氣好嘅，賺到錢做小生意，咁就喺深圳置業啦，係咪先？喂，如果真係冇啦，梗唔係個個都賺。50%嘅人喺度置業。我諗都冇咁多啊，都唔知。80%係租嘅。咁咧就點咧？租屋咁啊就慳到嗰啲錢啊，就實有錢剩嘅，係嘛？咁咪攞翻老家置業咯。咁總會有退休嗰日㗎，仲有老嗰日㗎。咁咪翻去老家咯。都係嗰5、6千蚊工資，其實就係中位啊嗰啲。你話講嗰啲喂年薪100萬嗰啲好少。係啊，好少嘅，係啊。服務員咁你點能夠100萬咧？有得10000蚊啊，已經好好㗎啦。服務員你就算係你寫字樓工都係㗎，普通嘅。都幾多嘢賣，同埋咧出租率都幾高。人咧唔多正常啦，而家10點半。算係咁㗎啦嚇，百貨嘅嗰邊餐廳咁啊，同我哋咧近期去過好多城市嘅商場同一時段比，咁啊梗係深圳旺啲嘅，好正常啦，深圳買下奶茶咁啊，租金貴梗係開到佢足為止㗎啦，係嘛？佢租金平咁咪開下唔開都冇乜所謂啦。咁啊上去樓上睇下咧，我哋想去啲餐廳睇下。係啊，3樓4樓都好多餐廳，仲有 band 爐添。算唔算多人？真係算多人嘅其實。10點半喎，仲有爭鮮壽司，老婆話咁梗係未有食客到㗎啦嚇，好正常嘅。爭鮮係平啲啊，但係同琴日嗰度比係冇辦法比到嘅。尋日都幾好食。冇可能嘅。下次我哋去到香港，如果諗唔到食咩都可以再壽司郎啊，而且佢分店又多，就睇下茶餐廳啊嘛。爭鮮都好食㗎。即係香港嘅爭鮮。香港人食到撩曬嘴㗎嘛。係啊，食得太好啦，香港人。日料梗係香港好啦，澳門香港都好，咁啊尤其香港啦。呢度仲有賣衫嘅，隔離就兒童遊樂場，撈金魚。呢啲鋪頭係最多人嘅，點解咧？嗰啲打工仔啊，做工啊，要飲杯咖啡先至夠醒神做工㗎嘛。至於呢個係咩啊？深圳老字號，省菜為主，片皮鴨係嘛？鍋包肉。東北菜啊！東北菜係。咁咧呢邊都會有粵菜嘅，嗱粵菜啫煲。有啲咩食啊？啫腸粉，大蝦，檸檬鰻魚，咁樣嘅，好多菜我都未聽過，好多都未聽過。係太怡酸菜魚，咪肯定冇以前咁火爆㗎啦。前邊係探魚，我呢一層全部都係食嘅，都係呢一種連鎖式嗰啲餐廳咯。前邊辣椒炒肉、湖南菜，都係咁噶啦。呢度仲有酸菜魚川菜，中意食呢啲嚟深圳係啱啊。仲有小火鍋，有間得閒飲茶。深圳老字號，都幾好啊！睇個樣啲裝修嚇，幾得意啊！
越得閒啊，唔係得閒飲茶，7點8折啊！哎呀，呢個似廣州啊，係啊，早茶打折，不如聽日嚟呢度飲茶啦。點茶咧？你又唔使話食好多啊！仲有韓國烤肉添，同埋陝西拉麵。哇！咁早就食㗎咯喎，係啊，食飽咁啊，繼續吃好玩樂啊，去揾食啦嚇。潮鮮菜，都係呢啲啊。仲有客家菜，點解餐廳全部都係咁樣樣啦嚇？我哋又嚟咗超市啊，華潤萬家。華潤喺深圳就梗係多超市啦，總部啊嚇，但係唔算多人咯。13蚊嗰啲椰子水，不過唔買啦，全部都係飲品嚟嘅。啊，仲有呢個啤酒嚟，應該係好大嘅商場，好多嘢賣，但係就唔會有好多肉類啊嗰啲啊，啤酒咁多種類。呢啲係荔枝啤酒，成罐飲到夠啊！洗潔精啊、酒類啊，即係其實我哋咧想睇下，因為差唔多到中秋節啦，咁啊睇下啲深圳人係食咩月餅嘅。送禮就梗係茶葉啦，呢個茶葉，呢個係蛋黃酥，終於睇到月餅啦！有啲咩咧？瑞龍未聽過，唔好意思啊。廣州瑞龍月餅，中樂壇，佢賣幾錢啊？59蚊，咁啊都冇乜所謂啦。後邊仲有啲大盒啲嘅159，擺隔離嘅就係澳門嘅10月初5月餅，產地係江門嘅，啊唔會喺澳門做噶啦，係名係呢個富錦月餅啊，好出名嘅，賣嗰啲以前賣啲冬菇啊咁嘅，全部都係168蚊。有安琪啊，深圳好出名喎呢個牌子，因為琴日我哋坐地鐵見到啊，安琪深圳經典月餅喎，就係呢個。咁啊，平時我哋成日見到嘅廣州酒家呢度都有。金九啊，賣好多廣告嗰啲叫，仲有呢個元朗榮華月餅都係有嘅，好多其他華美啊呢啲咯，蘇氏榮華呢個未聽過啊，唔好意思，孤陋寡聞。咁啊，廣州酒家就梗係聽過，但下邊又有林峰，但係唔見美心咯。利口福廣州，超市大，同埋賣嗰啲肉類咧係比廣州嗰啲都要多啊，蔬菜呢啲都係。我哋上次去嗰個華潤萬家冇嘅嚇，但係呢度會多好多。唔係間間有。唔係間間有嘅。呢個包嘅菜咁。價錢都合理啊！一包就唔合理啦，4蚊9毫9啊！佢唔係一斤係一包。番薯葉啫嘛，咁啊貴，咁就貴。菠蘿包賣添，咁啊我哋行過呢度之後咧，就大概了解咗深圳人嗰啲消費嘅習慣啦嚇。啲月餅咧都係嗰幾大牌子嘅啫，又俾佢見到留言啊，19蚊9毫9會員價，會員價就好閒嘅，唔係會員價係好易嘅啫，登記個電話號碼得㗎啦。但係就應該冇香港嗰啲咁靚咯。唔買啦，嗰邊又平又靚。係港紙喎。係啊。不過呢度咧就樹木係幾多，呢一樣係幾好嘅，即係電雞點嗰啲係一回事啫。樹木係真係好多，好舒服。係一個標準嘅城市嚟嘅。係啊，我哋揸車今朝大家都見到㗎啦，其實行過幾次都係好多樹木種得好好嘅。深圳其實係城市入邊嘅標杆。係啊，好多城市都係要向佢學習啊，好多嘢。係咁樣。至於你話電唔電雞嗰啲，你話佢係短暫嘅啫，佢唔係長期嘅。我搞。佢有個過程㗎嘛，我哋翻去攞車。深圳咧有個好處啊，就係好多停車位咧都會做埋充電樁，佢就唔係限住話一定係要電車先停得㗎嚇，或者一定要你充電先停得嘅。
嗱唔充電都得嘅，但係就好多都有嘅，咁啊就係貴少少咯嚇，係啊，係啦，咁啊一來又充下電，二來又行下商場咁啦嚇。係啊。有電穩陣啲嘅，自己又唔熟路，費事又開到老遠咁去充電，咁咪嚟三號充咯嚇，而且又會員停車又唔使錢嘅。哇，4樓啊上到去， 4樓，仲有得上啊！嗱，右邊充電啊，喺屋頂。如果唔係有工作人員指引，都冇夠膽知道。喺天棚嗰度嘅。係喺上邊。好處咧就係超多裝，咁啊插住就走，慢嘅又有，快嘅咁我哋梗係咁樣，到梗係充個快嘅咧，係嘛？慢裝嚟嘅。係啊，快裝喺嗰邊，咁咪係咯，好唔好啊？冇咩人充電。係啊。全場冇人充電。係啊，我啱先睇到冇人充，因為唔平啊嘛。得。死啦！我撳咗刪除。唉。你睇下。我撳咗雙擊閂個衣。嚟咗3號嘅啦，咁啊哎呀有啲冷氣舒服咁行下嘅，呢個係餐吧哦。3號呢一棟嘅3號喎，仲有呢啲遇見小麵啊呢啲咁嘅喎，嗰邊又有嗰啲又係連鎖式呢啲啦。嗰度仲有一個日式烤肉啊，但唔多人，唔算多人，都係3號啦。咁啊，主要其實都係充下電同埋揾個有冷氣嘅商場行。我哋有諗過去南山市場，大家諗都係算啦。唉，咁熱啊，太熱啦！先頭入嚟嘅時候咧，咁啊，大家有嚟過3號觀眾應該都知道啦，佢係會有啲工作人員喺度車你嗰個卡嘅。嗰個姐姐咧都唔係叫姐姐，個妹妹睇就大唔過我哋個女好多啊，係好純正的粵語嘅。可能專門係請識粵語嘅嚟服務香港嘅客人啊。其實啊，你服務行業咪應該多語言。係啊，你可以講得唔準，但係唔好唔識。係啊。係啊。係呢個技能。同埋你知道嗰個你好似我哋咁一路行一路講嘢，睇知你講粵語嘅，你係主動同客人講粵語，咁咪好啦。臨近中秋節咧，就好多人嚟3號買嘢嘅。月餅有啲燕窩，一個閒日我哋嚟行3號超大，咁佢咧由於食得好嘢多，上嚟買啲沙律食下嘅啫。咁啊肥牛卷就唔買㗎啦，嗬。同埋咧又嚟睇下而家深圳前海呢度嘅3號有幾火爆咧。其實可以同大家講，應該就唔算好火爆嘅嚇，冇好似啱啱開業嘅時候咁樣，又話要排幾個鐘頭隊，就肯定冇㗎啦。尤其咧，而家係可以配送到家，咁啊，因為配送咧，嚟睇下嗰啲香港月餅呢度有多唔多貨啊？其實咧，自己都買咗不少啊，買咗幾盒啊送禮，咁然之後咧，都係喺深圳呢度寄出嘅啫。嗰啲美心啊嗰啲咧，都係喺度寄出，咁啊係咁近香港，係嘛？正常嘅。香港好難。香港就好難嘅咁大次事，好正常嘅。咁打工仔係嘅，因為始終咧呢度係一個美國嘅公司嚟嘅，咁啊過下美國嘅節日都好正常。但係呢個算唔算係美國嘅節日咧？西方嘅節日咧，哇！萬聖節啊！不過你話唔火爆為唔火爆，但係你話有冇人其實都有嘅嗱，譬如前邊咁啦，賣食品嗰個區域咧嚇，都係要排下隊咁嘅喎，或者試食咁大就冇必要喺度買啦。加之我哋喺屋企都一撳個掣會送過嚟嘅啦，不必了。買麵啊，係咪要買麵啊？好多好多嘅蛋糕，好多，有好多唔同種類嘅。呢啲係千層嘅可麗餅，呢個係 Tiramisu， 79蚊，其實又唔貴啊，咁大盒。啲料都唔平嘅，之前係有啲麵包，嗰啲即係丹麥酥嗰啲人啱啱整好送出嚟嘅，有水果就係你一買一箱嘅，買一箱，但係其實就大啲嘅，真大啲嘅，同埋真係闊落啊，人流舒服，同啱啱3號開業嗰陣去睇見，真係要
行係咁樣行過都要排隊嘅。而家就中意點行就點行咯。停車都冇得停啊！番禺嗰個而家會好啲咯你又冇位啦。去到週末就多人㗎啦。你走嗰時啊，一個車位都俾人。哇！蘋果呢啲係送禮嘅，呢都係蘋果咁啊！喺山姆買啲水果嘅送禮咧係即係有面子啲嘅，呢個係事實嚟㗎嚇。因為外邊又唔會經常揾得到又夠大份，個盒又夠靚，咁啊仲有得試食添。試食過呢個澳洲蜜柑啊，3kg 賣緊79蚊。澳洲嘅觀眾有冇見過咧？仲有蔬菜都係一包包，蒜頭嗰啲唔係有機，但係一包包16.9蚊啊！咁話大包啲嘅呢個係呢個區域啦。咁我哋可能會買少少嘢，不過一定唔係烤雞咯。咁啊都係呢個價錢嘅39.8蚊。佢哋話喺美國5蚊一隻。喺美國5蚊一隻啊，美金。正常嘅。但係人哋係美金。有冇觀眾話到俾我哋聽，係咪真係5蚊一隻咧？Walmart 嗰啲咯，同嗰個標準同廣州冇乜唔同㗎啦，應該食唔食得到啊？咁大盒啊，梗係食唔到啦。算唔算預製菜？應該算，尤其左邊呢啲開醬包咁樣去煮佢咯，梗係算啦。我哋又睇人哋嘅牛扒，會唔會平翻啲咧？而家4蚊係1公斤定1斤？總之嗰一盒就200蚊咯，209咁咯。然後1斤。中意食牛扒㗎，你睇下幾多人排隊。咁啊呢度係試食牛扒嘅，好火爆啊！我哋揾唔到啫嚇，但係咧唔見有賣月餅有趣啦。全部都係入門口嗰度。入門口嗰度係嘛？冇留意到，唔緊要。就算係都唔算多人，最多人就試食呢度咯，試食牛肉呢度。考慮我哋決定買一盒壽司翻中午午餐食喺酒店，因為我哋聽日先至去下一個 location 嘅，今日唔走住，就呢一盒咧。好肥，唔肥㗎啦。不過琴日先食過香港咁靚嗰啲啊，食呢啲會唔會冇感覺咧？呢盒靚。嗰盒靚啊，好。咩啊？好係，好似厚啲。三文魚靚好多。啱，就呢盒。2、4、5。一樣嘅，係。於嚟到一個區域咧，就賣月餅。稻香村唔算出名係嘛？呢個係山姆自己嘅，但個盒都係好靚㗎啦。即係自家產嘅月餅，其實都係揾人貼牌嘅啫。即係話天氣生嚟食啊！158黑松露月餅呢個都係山姆自家嘅，268呢啲送禮都幾有型喎。其實都算多人，始終都係賣食呢個區域最熱鬧啊！啲酒類啦，咁啊之前咧用申請咗嗰個信用卡，我都冇去激活㗎。仲有返還㗎，綠豆餅咁似月餅嘅。綠豆糕，仲搞笑豬肉月餅啊，30蚊有找啊，上邊印住山姆2個字咯。呢邊喺度試食緊，咁啊基本上行完噶咯冇咩買啊，太大份啦，29係一個啊。你又唔可以拆喺嗰度。係啊，唔好啦。睇到呢個美心流心月餅10個裝啊326蚊2號，我相信咧各位觀眾喺你哋嗰度都有得賣嘅。香港嘅梗係有啦，唔使問啦，呢個嚟自香港嘅牌子，但係佢唔係，佢係紙盒嘅。喺海外嘅話應該都有吧？有咩價錢？海外又唔係呢啲價，仲平啲啊！應該仲平啲啊！真係唔知啊！廣州酒家花好月圓都有，廣州酒家都有出口嘅，278蚊。呢啲係傳統啲咧，係成個月餅啊！睇唔睇到啊？喺裏邊，哇！成個月餅7粒蛋黃，6粒蛋黃啊！食到你傻！奇華啦，嗱238喺你哋嗰度又要幾錢啊？奇華咁仲有榮華月餅啦，香港大鬼把貨，使乜搶啫？完全唔使搶。唔係啊，真係好難 book 㗎，238。好多公司咧，一年淨係賣個月餅就夠㗎啦，就賺到錢㗎啦。其他嗰啲做到咪做啦。
不得之料仲有巨型鮑魚。嗰連埋隻殼晒喎。哦，300-600，哇，超大超大。呢邊火車誇張。嗰個唔係貨車嚟，嗰個泥頭車嚟㗎。附近有港口啊。可能係。前海港。所以好多貨車。喺公交站都停滿車㗎。係咯。唔係話罰好嚴嘅咩？學府路。係呢個附近有學校嘅。我再往前行多幾分鐘就到酒店。幾方便嘅，幾近。深圳都幾多人。係人口密度幾高。人口密度高嘅，係喺中國嚟講咧，係最密嘅。最密深圳啊，人口密度。即係佢係冇咩話少人嘅地方感覺，全部都係周圍都係人。咁啊，經濟特區啦。咁啊，應該都算係標杆城市嘅咯。有人先有錢嘅，呢個係。咁啊，經濟特區咁啊，比較多政策，特別係稅收優惠啊，屬於一個富到漏油嘅城市啊，真係大把錢，反正就係冇樣多，錢最多。我覺得比以前多人都好多，即係密咗嗰啲人，定係車多咗？繼續快。我哋又翻到嚟酒店，呢個係我哋嘅午餐。幾錢話？69啊？係69，咁啊有20件嘅。20件。咁啊圍到都係3個幾一件啫。至於嗰啲夠唔夠香港好嗰啲人，唔好再囉嗦講啦。吞口水啦已經。呢啲唔差㗎，三號都。三號都唔差，同埋性價比其實都高嘅。梗係高啦。嗱，好厚嘅嗰啲鰻魚都。咁怪嘅個兜設計。咧呢度要吐槽一下啦。就係咪人哋日本嗰啲會好啲？佢嗰個設計真係咁深點放啊？係啊，佢筷子工又差。唔係佢應該，佢根本就唔係為咗俾你，冇錯啦。人哋日本嗰啲係專門有一個格喺嗰個膠嗰度，有待改進啊。咁啊，即係食物就當然冇問題嘅，好好。嗰個飯粒都好緊實，咁啊當然啦，呢啲係機器做嘅啫。壽司機啊，壽司機啊，好緊實。咁仲有啲飯嘅因素都喺度嘅要。超市嗰啲啊凍凍地好食嘅。其實靚嗰啲應該係熱嘅。我唔中意食有溫度嘅。我都係嘅，果然不錯。呢個三文魚好，最靚一盒啊！即係啲大集團咧，就有呢個好處。買最好嗰啲，買咗之後，百佳唔得。係百佳唔得。以前我哋買過百佳唔得，一壽司。係，就吉之島，吉之島梗係我嘅。最好嘅吉之島。壽司之中，即係咁樣呢種嘅三號算可以啦。係。其實好多嗰啲超市做啲壽司唔好食嘅。其實如果講到使費咧，仲平過吉之島嘅，不過吉之島就花款多啲。哇，好難。乜啊？梗唔夠壽司郎嗰啲。香港壽司郎好，不過都好好嚇。內地
內地裏邊喺香港壽司郎，我哋尋日點嗰隻蝦係靚啲。幾爽咁，未食過，我未見過咁樣又厚又大件，又啲肉又爽。我試下呢個，我以前好中意食呢個。嗱，不過佢哋係會跌落嚟嘅。咁啊，但係即係運送過程中，我哋拎翻嚟冇跌咁就算嘅啦。佢係靠嗰個呢塊綠葉嚟擋住佢嘅，所以綠葉係好緊要嘅。另外佢哋啲壽司醋都用得幾好，食起身都好，嗰啲味道冇話過酸啊，或者唔夠味啊咁啊冇。好食嘅佢，啲飯條真係好食。沙姆我哋係中意佢食嗰啲，即係食品類，就係熟食類嗰種。不過就冇買肥牛卷，因為琴日食得太好，就唔肥牛啦。肥牛好流，油啊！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小作休息，今晚繼續帶大家周圍去揾好嘢食啊！今晚見。